喺電話旁邊咧，晨光大學亦都咧就係打電話俾咗咧，就係澳洲註冊營養師李淑萍咪咪喺度嘅。早晨咪咪，早晨咪咪，早晨咪咪，係啦，咁啊咪咪咧亦都係腸道疾病醫學飲食治療師啊嚇，咁所以咧要揾翻呢個 title 就係因為我哋今日咧都要講下咧有關於腸道，因為上星期又即係透過咪咪啦講咗啲關於咧就係益生菌啊、益生元啊呢啲喺個腸道嗰度會發揮啲咩作用啦，咁都已經獲益良多。咁啊，今個星期咧就再接再厲做咩咧？就想知道食物。好啦，上次就嗰啲好嘅菌落咗喺我哋腸道，就知道佢會對我哋有咩影響。今次就係食物落去我哋嘅腸道嘅時候咧，咁都應該係有影響嘅。個問題就係好嘅影響啊，定係壞嘅影響？乜嘢食物入到去係對個腸道啲微生物好嘅咧？就係一啲比較植物性嘅食物。係啦，因為其實啲好嘅啦，我哋腸入面有好嘅微生物同壞嘅微生物嘅，我哋梗係要即係好好看待我哋啲好嘅微生物啦，因為佢對我哋有一啲健康嘅好處嘛。咁而佢哋中意嘅食嘅嘢咧，通常都係會比較植物性嘅，或者係一啲嘅高纖嘅食物啦。咁講係啦，咁所以即係譬如果係我哋可以喺飲食當中有多啲蔬菜啊、水果啊，而係特別顏色豐富嘅咧，咁就佢就特別中意嘅。即係嗰啲燈籠椒，佢哋又好中意噶咯。係啊，或者啲水果啊，好似係啲比較啲色係深啲啊、紅啲啊、黑啲啊，咁佢亦都係非常之中意嘅。咁啊呢個就對腸道入邊嘅菌咧就係好嘅，咁肉佢哋就麻麻地嘅，照你咁講係嘛？係啦，所以如果咧我哋嘅飲食咧係揀一啲有高脂肪啊、有高蛋白質嘅飲食嚟講咧，咁就好嘅微生物咧，佢哋就唔中意噶啦，咁就換轉到咩中意咧？就係啲壞嘅微生物會好中意啦。咁即係一聽就知啦。咁即係如果我食得多肉嘅話咧，咁喺個腸道入邊咧就會變成一啲即係佢哋即係殺死咗嗰啲好嘅菌。佢唔中意咧，咁佢會唔會死㗎？俾嗰啲嘢整到嗱，即時咧就未死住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真係唔係誇張嘅。原來咧就即係啲腸道生態研究嗰啲專家咧就發現咧，即係如果我哋一餐當中咧食啲好似披薩啊、漢堡包啊、一啲比較即係炸雞啊、一啲嘅高脂肪、高蛋白質嘅食物咧，原來一餐之後我哋嘅腸道係可以嗰個生態即刻失調噶啦。一餐就失調？冇錯啦，係啦，即係聽落去好誇張，但係你可以諗下㗎喎，即係譬如一啲人有食物敏感嘅話，真係可能一種食物佢就即時會有反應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好似即係話，你食一餐披薩或者呢啲漢堡包呢啲，我會腸道生